個真正係唔好走啊！漫遊風好輕鬆，唔好走啊！冇咗你哋，我生活唔到噶。放心 ，IDA 又點會離棄我哋班 fans 啊？新節目 IDA 遊記緊接登場，繼續同大家環遊世界。Hello， 各位中意去旅行、中意自助旅遊嘅聽眾，大家好啊！我係 Kelvin 啊，大家聽緊嘅就係 IDA 遊記啦。咁坐喺錄音室裏邊嘅，除咗我之外咧，亦都有另外一位主持嘅。我係 Heidi 啊，哇！今日好似翻工咁啊，成個下晝咧都喺度啊，讀第4集啦。啲人咧，其實聽眾都知我哋咧就唔係現場啦，亦都係咧會即係有一個禮拜日咁啊，連續錄幾集咁樣嘅，睇下嗰日嘅嘉賓啦，同埋我哋嘅節目安排咯。好似翻工啊，即係個下晝啦，我已經係攰啦。咁但轉唔轉到啊？個腦轉到一定得嘅。咁樣咧，嗱，其實咧今集係咩咧？你介紹下另外一個嘉賓出嚟先啦，因為都好耐冇出嚟啦。OK， 另外嘉賓就係大家好，我係 Holly 流浪人。嗱，咁其實咧，Holly 咧，其實我記得你之前咧，好似第一次同我哋錄音係咪錄德國㗎？係。因為好耐之前係好耐啦，因為Holly 咧，佢本身係喺德國讀過短期嘅書，即係學德文咁嗰時就係講德國嘅。咁今次其實咧，Holly 咧又係舊年去過德國啦，去咗3個禮拜。咁其中一個目的就係學德文啦，去完德文梗係去旅行噶啦。咁佢就揀咗笪地方咧，唔好講去邊度知。KC 頭先我先知咧，原來你好中意食一種食物㗎。其實呢種食物咧，我不嬲以為唔係喺德國㗎，我就以為咪即係好似揚州唔係即係好似揚州炒飯，其實就唔係喺揚州出嚟，係冇嘅。好似墨西哥包，原來墨西哥係冇墨西哥包咁樣嘅。係。咁原來咧，你話係有㗎喎。有啊。哇！你可唔可以講你中意食乜嘢啊？我中意食呢個，我中意食黑森林蛋糕。其實黑森林蛋糕其實係咪朱古力蛋糕咧？其實都有呢個朱古力成分嘅，咁但係嗰個黑森林蛋糕呢個 recipe 呢個嘅一個食譜咧，咁其實係每笪地方都有唔同嘅特色。咁當然啦，喺香港食到嗰啲咧就唔知有啲啫喱啊嗰啲嘅話咧，咁其實都幾香港幾 local 嘅，我覺得係。但係喺到德國裏面食嘅時候咧係完全唔同嘅咯。冇啫喱係咩啊？冇啫喱其實係有啲係有浸咗酒嘅一啲嘅 berry 一啲嘅桑子，咁喺個蛋糕裏邊嘅。咁亦都有忌廉啊呢啲啦，咁我覺得哇好正！我上次去德國，我之前咪錄過一集，亦都係講我上個12月嘅時候，聖誕節去 Christmas Market 嘅，咁凍啊嘛，凍嘅時候就唔會周圍去㗎啦，唔會成日去趕景點啦。於是乎好多時候咧，我又去到一啲 cafe 啊，或者一啲嘅餐廳度，咁就坐低休息下，咁就順便食下黑森林蛋糕啦嘛。哇！原來真係其實咧，原來黑森林蛋糕咧，原來真係喺德國出眼嘅喎，因為好似我都話揚州炒飯，原來揚州係冇揚州炒飯。福建炒飯咧係咪福建啊？福建我去過我諗應該唔係啦。但係咪呢啲全部都係香港嗰度發明嘅？真係唔知啦。廈門炒米，去廈門有冇炒米咧？我都真係炒飯炒米其實周圍都有啊。咁係啦，唔知點叫廈門，應該安咗個名落去。咁但係黑森林蛋糕係有嘅。咁我想問咧，黑森林蛋糕KC 上次就喺德國食啦。咁我問翻啦，今次我哋開估啦，其實都唔係淨係講黑森林嘅，但 mainly 係講黑森林呢德國黑森林區㗎。咁我想問下 Holly， 黑森林你喺黑森林玩咧，係咪真係有喺個森林裏邊食個黑森林蛋糕，係咪更加有黑森林味咧？我其實想去黑森林好耐啊，即係我覺得因為呢個名都有一部分係因為黑森林蛋糕個名氣太大啦。你係咪有喜好㗎？係咯，中唔中意食黑森林蛋糕先？中意喺嗰邊食咧，我喺弗萊堡即係 Freiburg 嗰度食嘅。其實基頭先講咗個重點就係佢同香港最大個唔同就係佢有酒味啦。佢冇啫喱，唔係係啦，冇唔係啫喱，即係佢個樣形似，但係其實味道係完全唔同。佢係有嗰種酒味同埋車厘子喺裏邊，即係呢一種先至係佢哋個特色咯。係啦，就係唔係啫喱嚟嘅，啫喱就係香港加落去嘅。係咯，唔知點解喺邊度諗呢咁嘅白啲啫喱？不過令到成件事因為平啊嘛，你即係你平過你用酒味啊，同埋車厘子啊嘛。令到成件事，我覺得咧好細路啊！咁即係話俾人哋聽，我好中意食黑森林蛋糕。然之後香港人就覺得黑森林蛋糕好細路仔喎。咁但係其實係唔係嘅喎？係酒喺裏邊，可能係18歲。係啊，因為香港黑森林蛋糕係以為佢喺上面滲一浸朱古力碎，咁啊黑白碎咁就已經係㗎啦嘛。係啊，所以你唔係因為嗱，我想問埋啦，你喺德國嗰個黑森林蛋糕中間係冇啫喱，咁係咪全中間一層都係浸咗酒嘅？佢應該係咩？係車厘子定係咩㗎？
車厘子，我冇知，係啊就係浸淋咗，即係全層都係咁樣㗎。好似 tiramisu 咁，你有一層係又浸咗嘢，浸咗即係酒落去全層係車厘子啊！同埋 cream 咯，係啊，哦即係 cream 咯，咁啊，講到真係第時去德國真係要食下呢個黑森林蛋糕啊！係啊，要啊好，食噶，我覺得係。咁但係你今次呢個旅程啦，咁就主要就係黑森林呢笪地方咯。不如介紹下，其實係佢位於乜嘢地方？喺德國嘅邊度啊？嗱，佢喺德國嘅南邊，就係喺南部同埋西部嗰一忽中間嗰一忽，咁就叫做巴登巴登嗰個省嚟嘅。咁巴登巴登就係個省就係出名就係溫泉，係啦，即係嗰啲公共浴室有溫泉嗰種。咁佢黑森林區咧就喺一個省嚟嘅。咁我想問咧，嗱，即係拜仁省隔離。哦，因為其實我本身咧，我 N 咁多年前去德國，只係去幾個比較出名少少大城市啦。咁我地理常識真係好膚淺啊！我想問啦，如果譬如我求其揀一個地方叫 Frankfurt 啦，法蘭克福，會離呢個黑森林區幾遠，或者我坐火車，即係我咁樣容易，你揀中咗啦，我真係揀中咗，係啦，冇錯，因為你本身嘅路徑就咁行，冇錯。我又冇揀 Munich 乜都冇，我哋揀 Frankfurt。係啦，我喺 Frankfurt，因為我一落機咧就喺 Frankfurt，然之後嗰一朝就隨即咧就入咗去 Freiburg 嗰邊，咁就 Freiburg 點串咧？請問，因為譬如我乜都唔知 Freiburg 係點串，我可以上網 search 嗰啲嘢。OK，我可以話俾你聽，因為點解我會知咧？我以前有一個好大嘅客人就係喺 Freiburg 呢一笪地方嘅，就係 Freiberg，啱唔啱啊？Holly 係啦，咁啊，不如聽眾自己就記住呢個上去上網 search 下咧，我諗都唔會爭得好遠嘅，因為咧其實都係始終係德文拼音咧，一時唔答唔到佢住啫，因為我有時佢啲咩博咧，我有時學緊德文嗰陣會有少少混淆咗嘅。哦，係啦，因為譬如你慕尼黑咁樣咧，佢德文有個名，英文有個名。德文係叫咩啊？中文叫 Munich 咯，Munich 咯。德文係 München。哦，完全個有除咗個 M 係差唔多，M 同埋後邊嗰橛一樣，之後中間嗰橛係唔同咗嘅，所以我有時就一時間都混亂咗嘅，所以就頭先冇應到咁快。咁我想問咧，嗱，咁我喺 Frankfurt 嗰度坐火車啦，幾多個鐘坐火車啊？我就坐咗2個鐘頭火車，嗰個就係IEC 嚟嘅。哦，係啦，ICE 係啦，ICE Intercity Express。係啦，就係快車嚟嘅。咁啊去咗黑森林其中個省份。因為通常點解我由 Freiburg 開始？因為佢嗰度個交通算係黑森林一個比較樞紐嘅地區嚟嘅。咁就同Frankfurt 都比較近，所以好多人都會由 Freiburg 嗰邊開始。即係嗰度散出去啦。係啦。哦，咁啊，其實嗱，我想知黑森林啦，固然知嘅叫森林啊，梗係好多樹木㗎啦，冇錯。咁同埋係咪會有山？即係其實我想問，因為我係想了解多啲，你當我係真係未去過，咁黑森林我去黑森林，其實又唔會睇啲咩建築物啊定乜嘢㗎嘛，梗係吸呢啲大自然嘅清新空氣啊，吸多啲養分啊咁樣。咁我想問黑森林，佢嗰度啲樹木主要係可唔可以形容下係點樣？邊種植物咁樣㗎？佢嗰種樹好多都係我哋用嚟裝飾聖誕樹嗰種叫做松木同埋杉樹，係啦，好高咁樣，即係好似枝好高瘦咁樣。個形係好三角形啊，即係好多樹。咁我都幾印象深刻，就係搭火車，即係譬如有啲慢嘅火車咧，其實中間就會見咗一堆呢啲咁嘅樹咁樣成排咁樣就喺個山坡嗰度嘅，咁就個感覺。其實就你好似就處身喺一個森林之中咯，即係佢好多嘅火車咧，都係喺個可能山腰啊、森林裏邊咁樣你去穿插噶嘛，係啊，同埋中間有好多嗰啲山間小屋啦，即係德國好興嘅，嗰啲尖頂嗰啲屋仔係啦。咁你係咪都係住嗰啲啊？你係啊，我係住嗰啲啊。哦，咁我覺得其實我能夠幻想緊啦，即係喺一個山坡啊、山邊嗰度住一啲咁啲木嗰啲小屋咁樣嗰啲咧，跟住如果譬如我知你係夏天去嘅，好似係咪？係8月。咁如果係譬如冬天啊，會唔會係咧啲雪漫天風雪冚住晒嗰啲松樹啊？會啊。但係冬天係咪會少遊客啲咧？
會唔會咧？應該會嘅，咁但係我唔知道會唔會係因為佢個海拔嘅關係，可能有啲山啊，其實唔係好高，即係最高都係1400幾米。有啲可以滑雪㗎嘛。係啦，所以講就會唔會有啲滑雪？有㗎，滑雪愛好者係啦，同埋你之前喺開節目嘅時候都講到，其實黑森林呢個省份裏邊亦都有好多溫泉嘅地方㗎嘛。係啊，係咪啊？咁其實可能係冬天去呢笪地方去黑森林嘅時候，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可以玩得到喎。例如係你話滑雪啦，同埋浸溫泉啦咁㗎嘛。係啊，係啊。咁啊，正我可以補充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佢呢一個省份就種咗好多杉樹啦，同埋呢個松樹，咁形成咗好多又高嘅一個好似天然帳篷咁樣。係啊，所以喺外邊睇落去嘅時候，就好似好多黑掹掹嘅一啲高嘅樹集結咗喺度，就變成一個叫黑森林呢個稱呼啦。係啊，就因而得名。因為咧，其實咧，我本身咧，我其實就好耐之前睇過啲相咧，都係影嗰啲杉樹，即係樹木嘅相，乜都冇啦。咁即係所以俾我感覺，我覺得黑森林就黑掹掹，就係得啲樹木咁樣。我都覺得呢個名係一個好美麗嘅名嚟，可能美麗啊，一個可能係一啲美麗嘅誤會啦。咁但係我即係真係想去咗黑森林好耐㗎啦。咁所以我今次其實我都唔係話知道好多背景之下，咁我就譬如由訂房啊或者設計行程咧，我都係有啲比較好似想去冒下險啊，去到邊咪去邊咁樣咯。即係你去到先至揾住宿嘅。住宿我就喺香港就穩定咗嘅，咁但係就我非一唔係咁一般性嘅住宿咯，因為我就住咗喺一個即係除咗我頭先講嘅 Freiburg 嗰度，我就住一個叫做 Black Forest Hostel，咁就都係出名嘅，即係 Lonely Planet 嗰度係出名嘅。咁但係另一個咧，去嗰個城鎮咧，直情喺 Lonely Planet 都冇呢個城鎮介紹。咩邊個城市啊？佢叫做 Hinterstatten。就係你寫呢個。係啦。呢個城市係睇咩主要？係咁呢個城市就喺 Freiburg 就離 Freiburg 就比較近嘅。咁佢個字嘅串法咧就係 HINTERZARTEN。咁就離 Freiburg 坐慢車都係半個鐘到嘅啫。係啦，咁我點解會揾到呢一笪地方咧？就係我喺一啲都係俾 backpacker 睇嗰啲網頁啦，即係其實係背包客棧啦嗰個網站。咁我見到佢講到個民宿嗰個屋主啦，好 nice 啦，同埋個環境就好好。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既然去到，我都係想住下啲山邊嘅，即係山裏邊嘅小屋，感受下啲負離子啦，係啦，山咁難得去到，咁我就同個民宿主人就喺網上面就訂咗，咁同埋因為即係我識少少德文啦，咁我就因為個民宿個英文唔係咁好嘅，咁就所以我用德文咁同佢 book 咗房之後，咁就佢就直情係接埋我哋，即係收尾落埋火車之後接埋我哋去佢個民宿，又覺得好滿意喺嗰笪地方。我想問咧，咁你呢個小鎮啦，其實係最主要係睇咩嘅相？大自然嘅真係一個 relax 嘅地方嘅，即係佢係頭先咪講過，全部好多行山嘅，同埋好多杉樹包住你係咪？好多綠色嘅嘢咯，因為杉樹可能係你搭火車中間會經過嘅地方，就係未必會喺你隔離就已經，因為我住個係相對地係低少少嘅，就冇咁高嘅，即係都行到去火車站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諗到，都唔係話好高，唔係話好遠，太偏嗰種咯。咁佢就好依個小鎮咧，就其中一個行山可以接連到去其他嘅地方嘅一個開始點咁樣。係啊。我諗即係話正話講過啦，冬天嘅活動就可能係 relax 一下嚇。咁嗰度有個滑雪場啊。係啦，滑雪場咁，但係夏天嘅時候咧，你就選擇咗去行山，去做咗遠足嘅活動啦。少少啦。咁梗有嘅。如果唔係，點解去到咁遠去一地方去唞咧？其實原來除咗唞之外，亦都係去遠足嘅喎。係啊。咁但係好啦，你去呢一笪地方嘅時候，咁其實你之前就話喺背包客棧啊嗰度揾得多啲資料啦。咁其實會唔會係有其他嘅小鎮都可以選擇到嘅咧？其他嘅小鎮嗰度，成個黑森林嘅區域比較出名嘅就係叫 TTC 啦、蒂蒂湖啦，同埋一個叫做 Triberg 嘅地方，特里堡嗰度就係咕咕鐘嘅發源地。幾笪都有去，你幾個地方都有去？有 TTC 都有去嘅。TTC 因為好近我住嗰度啊，好近 Hinterstatten， 5分鐘嘅火車程咗，行都行到去噶。其實如果行到，咁啊係，如果五分鐘火車行幾耐咧？行1個鐘到咯。
哇，好遠啊！OK，咁係今就即係大家俾大家一個 idea 先，一個概念，我哋將會講啲乜嘢地方係啦。嗱，咁正話講翻嗰個地方，嗰個名先 ，H 字頭嗰個 Hindustan，我哋自己都要學一學先。係啦，咁 Lonely Planet 都冇，係咪？嗰啲賣點嚟嘅係咪？喂，但係你係因為中意呢個，你係睇背包客棧介紹係咪？係啊。哦，所以你就見到佢哋就介紹呢個地方，就咁，所以你就去咗啦。嗰時因為你選擇都幾困難下㗎，你成個有80個小鎮嘛？係啊，係佢成個區域有80，即係一啲好偏嘅小鎮啦。因為你本旅遊書冇理由個個都介紹到㗎嘛。咁所以你喺揀民宿嗰陣咧，我都拗緊頭話，喂，呢個又話好似啲遊客有唔錯嘅地方，有交通方便喎。咁我係咪真係有咁嘅需要去揾一個你又唔知道唔肯一聽都未聽過，又特別細即對我哋可能香港人嚟講係對冇乜熟悉嘅資料啦。咁連 Lonely Planet 都冇介紹嘅，咁係咪真係有啲冒險？同埋我同我朋友一齊噶嘛，咁係咪都有啲冒險咧？但係收尾睇下都係覺得咦唔係喎，其實係我哋冇去啫，但係其他譬如日本啊、台灣啊都已經有唔少人係去過。咁亦都有人因為嗰個網嗰個博客寫嗰啲嘢而跟住佢又話好好，咁所以我就博取咯。其實佢都係頭先你講 Hindustan 啊，佢都係講行山路線。咁你可能去第二個小鎮都係行山，其實啲路線睇嘅嘢係咪會唔同啊？定係會唔會因為譬如我想去黑森林行山，因為睇你嘅時間同埋體能，你可能有一啲3粒星、2粒星，即係咪咁樣嚟揀係好啲咧？你可以你可以去到嗰邊，然之後問翻你住嗰邊嘅啫。因為我而家所謂嘅行山嘅路線咧，其實3個鐘來回噶啦，已經係。咁3個鐘來回，點解我會知道？就係我純粹都係問個民宿主人嘅啫。咁等於其實你去住喺鑽石山行一轉飛鵝山咁啫嘛。對當地人嚟講，咁嗰種即係有小渠流水啦。然之後我哋嗰度都有咕咕鐘嘅，然之後有個一個大嘅餐廳上面有一個好大嘅咕咕鐘。咁我哋啱啱行完之後就撞到佢真係響，然之後我哋又欣賞咗一輪，又買啲紀念品，即係一個比較完美嘅 ending 咯。我覺得呢條線。咁即係一個唔錯嘅一個休閒有嘢睇嘅小鎮嚟嘅喎。係啦，同埋好多我哋住嗰度嗰個民宿咧係得唔知5間房到嘅。我哋好彩係訂到佢最後一間房。咦？聽你咁講，即係你點樣訂或者係點樣來歷啦嚇？你知道呢間旅館啦，係咁民宿啦。咁其實會唔會係比較多台灣人都會住喺嗰邊㗎？我係見到台灣網站係有寫得比較多關於呢個小鎮同埋民宿嗰啲嘢嘅。咁但係去到嗰度當地嘅時候，咁都冇有撞面都係台灣人。但係嗰度好多德國遊客，係啊，多德國人，因為佢哋當係一個同譬如有對母女啦。然之後有啲年長咗個夫婦啦，即係大家可能係成日都唔係話點樣出去玩嘅，只不過係純粹係喺裏邊，即係食完個早餐係啦，食完唔係佢哋唔淨止住一個 weekend 喎，有啲住咗成個禮拜。都係可能喺度吸下新鮮空氣，即係可能好似我哋去長洲嘅大嶼山咁啫嘛，係啊，即係佢完全係 lay back 咁樣去生活咯。咁附近有少少商店嘅，即係沿住火車站呢個都大部分都有噶啦。咁周圍行下，然之後又得閒又佢哋有張黑森林卡咧，我哋有張黑森林卡，咁就可以周圍去其他城市度玩下咯。咁我對於你張黑森林卡有啲興趣喎。係啊，係咪一定去黑森林要買張黑森林卡咧？如果唔買黑森林卡，係咪即係其實黑森林卡緊要一定黑森林蛋糕？咁兩樣其實係可以全部都掌握在你手上嘅。點解我咁講咧？就係我第一個喺 Freiburg 住嗰個 hostel 咧，就係冇呢一個黑森林卡嘅。唔係喺香港買定嘅？唔係，佢用法就係咧，佢點解會有一張卡咧？就係佢想你多啲去欣賞下佢啲比較偏僻嘅小鎮，咁呢啲卡就係俾嗰啲，因為佢交通都唔係咁便利啊嘛。因為佢背後個原理就係想你多啲去唔同嘅地方咧，所以 Freiburg 嗰邊就唔係話咁多呢啲住嘅地方就會 offer 張卡俾你。反而我住呢一度咧，因為個名又即係名氣冇咁大啦，而佢相對地去其他小鎮又，因為佢呢張卡係淨係限於慢車，咁所以去其他小鎮又可能會轉，起碼都要轉下一次車先至可以
咁佢就鼓勵你去咧，所以你喺成個居住喺嗰個民宿嘅時段裏邊咧，係去周邊嘅80個城市咧，都係唔使錢嘅。咁即係話唔使錢係坐車唔使錢。坐慢車唔使錢，同埋有時會包括一啲睇 view 嗰啲 bus， 嗰啲叫做觀光巴士係嘛？係啦。咁即係話呢張卡你係另外買嘅？唔使，唔使嘅，係已經係俾你用嘅。民宿有啲地方又會有嘅，唔係度度有嘅。多數你寫 email 嗰陣就問埋佢係咪包咯。哦，咁如果佢唔包咁點揾呢？佢唔包你就睇下，因為佢其實呢一張卡係有啲限制嘅，即係譬如你入去一啲景點咧就冇得包嘅。咁如果你真係想包得多啲，咁你哋其實可以買一張咧更加之包含廣闊嘅卡。咁如果譬如你 upgrade 佢，係啦 upgrade 佢係啦，即係去佢嘅 tourist office 嗰度買咯。咁不過照計你住得喺一啲比較偏嘅地方，即係譬如 PTC 嗰啲都有嘅，係啦，都會俾到一張呢個guest card 俾你咯。幾好喎！用呢張卡嚟玩黑森林，其實係一個好 value added， 係啊，一個增值嘅。即係你基本上咧，你拿住張卡，然之後跳上任何一個火車啦。喂，我中意去邊就去邊，總之我呢張卡就得咯。咁其實即係如果譬如真係德國可以，譬如你真係唔好諗住去啲咩大城市，就黑森林可以 at least 玩個零兩個禮拜，都去得好少小鎮啫喎。其實係啊，即係我哋已經唔會咁急㗎啦。而家慢慢咁樣，慢車咪慢車咯，唔好咁急喎真係。我今次都覺得我唔係咁夠時，因為我本身係讀書之前。即係開學之前去咗玩5-6日到，其實去得好少嘅啫。係啊，因為我起初唔係咁預知得到會唔會話成個都係森林啊，又冇乜嘢睇啊，咁我驚我悶親啊嘛。咁但係身邊張 guest card 原來都幾好玩咯，即係我拿住張又有個歸屬感喎，即係我覺得我真係黑森林嘅一份子啦。咁嗱，呢張黑森林卡咧，咁佢本身除咗交通之外，會唔會有啲係住宿優惠啊，或者係飲食嘅優惠嘅咧？住宿就冇嘅，因為唔係住宿就有一啲可能你show 嗰張卡你點樣講咧？因為我自己去嗰度就本身住嗰度就已經送嗰張卡俾你，咁我所有就住宿就唔再需要啦。係咁而。但會唔會係可能住宿嘅時候，可能去由 A 旅館可能下一個城鎮黑森林城鎮裏邊，就係假如你去 B 旅館嘅時候咧，就可能有9折咁樣，就係冇呢個嘅特別優惠咁樣噶。依個以我所知，呢張 guest card 就冇嘅。如果嗰張 upgrade 版嘅就喺入場啊同埋餐廳嗰度係有嘅。住宿都應該，但係你其實講緊住宿都係可能嗰啲比較。連鎖即係大少少嘅酒店，你先至有優惠咯。因為我本身而家住緊嗰間民宿咧，每晚都係50歐啫嘛，2個人一間房。都200幾蚊啫喎。好係啊，有埋 WiFi，有埋一個豐富嘅早餐。但係 toilet 喺入邊定係 share toilet 啊？入邊。哇，好正啊！係啊，好正啊！50歐都係500零蚊港幣，每人都唔使300蚊。係啊，唔使300蚊啊！好正啊！而且佢啲早餐又新鮮咧。係啊。住民宿最正一樣嘢就係包埋食早餐，送你去即係火車站嗰日就係啦，然之後走嗰陣亦都係包埋你送，因為你拖住行李咧，因為嗰程的士咧都講緊係5歐噶。哇！咁即係其實德國我哋如果你係玩黑森林，都唔係話個消費真係貴得好緊要，因為你有張黑森林卡，坐慢車已經唔使錢啦。因為頭先我都問過阿 Holly， 我話玩黑森林係咪要即係自己揸車方便？佢話真係絕對係啦。咁但係即係如果譬如我哋啲唔識揸車嘅咁樣，咁你就要卡張黑森林卡，坐慢車，咁就可以慳時，唔係慳錢，即係時間就慳唔到噶啦呢啲。你可能早少少出發咯，因為佢慢車始終佢啲接駁嘅線路咧，唔係你諗咁通順，即係可能一條直線睇地圖一條直線咧，但係佢偏偏要整個三角形咁樣先至去到。全部都係火車可慢車嘅字。全部火車係啦，慢車。因為呢樣嘢其實我陣間咧，可能喺節目完之前咧，咁就可能有少少嘅 section 就講翻交通嗰方面啦。因為我早一排之前講過，我12月去德國，我先發覺原來而家去德國玩，甚至去歐洲其他地方都好啦，因為好多交通嘅選擇，你都可以一個優惠價錢去玩得到嘅喎。係咁，我哋留翻節目完之前可以再補充翻。而就好似你今次呢一張嘅黑森林卡咁樣用法嘅，淨係可以坐慢車嘅咁樣咯，係咪一啲技巧點樣去揾咯嚇？係啦，咁其實喺呢一笪地方裏邊咧，咁其實你玩咗啲乜嘢活動咧？
我就主要係行山嘅，然之後就用呢張卡嚟周圍去其他嘅城市，咁而都去咗一啲去到民宿嗰度先至介紹我啊！呢個真係好好玩啊！嗰啲咁嘅小鎮，係啦，即係譬如嗰啲咩根巴克啊，即係驚人白呢啲咧，佢好多個名都係咩嘢咩白啊咩白啊咁樣噶嘛，咁你好容易混淆，但係你問個民宿就佢就會知道話喂呢度真係值得去，而我去完之後就真係覺得真係值得去嘅，即係佢嗰啲歐洲式嗰啲小屋啊，同埋成個 city 你唔係好多人識去嘅啫嘛。咁我覺得好舒服咯。好啦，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咧，仲帶同大家去觀光一下咯。OK， 咁下一節咧繼續翻嚟聽咯噃。咁趕做咩啊你？學國際漫遊協會講座啲飛啊嘛。要撲嘅咩？唔係咩？唔使撲嘅，上嚟我哋個討論區登記咪得咯。哦，咁個網址係乜嘢啊？3個 W ITAHK.net。哦。仙姐啊，我下個月去旅行啲旅遊料仲未搵得齊啊。唔緊要，你上嚟我哋 ITA 討論區咪得咯。ITA 討論區乜嘢網址啊？3個 W ITAHK.net， 即管上嚟睇下啦。好。由國際漫遊協會製作嘅 ITA 遊記，有一班超級中意旅行嘅朋友，有我係 Kelvin， 我係 Heidi， 我係 Rita Fu， 我係 Timothy 啊。熟悉我嘅聲音咧，就知道我係 Ivy 啦。我係 James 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Lala。咁大家記住啦，逢星期四嘅10點至11點，記得收聽啦。好啦，翻嚟第二節嘅 ITA 遊記啦。咁今集咧，咁就請咗 Holly 林樂人上嚟同我哋講德國嘅黑森林啦。黑森林蛋糕未了完，Heidi 就係記住食黑森林蛋糕就係。係啦，咁其實正話喺 off mic 嘅時候咧，咁大家都有吹咗兩嘴。咁Holly 就話其實黑森林呢一笪地方就唔會話有啲好著名啊嘅一啲景點啊咁樣，咁但係係一笪好適合去 relax 啊、好 chill out 嘅一個地方。然之後就又問翻我啦，我自己就話其實我去過德國都幾次噶啦，但係我一直我都冇將黑森林擺喺我嘅一個 wish list 裏邊。係啦，點解咧？咁因為就正話原因咯，因為我每一次去德國嘅時候，都好似有一啲嘅景點，我係好想特別去嘅，好似主題式咁樣嘅。例如係我第一次去德國嘅時候，咁梗係要去新天鵝堡啦，跟住係要去 Munich 啦咁樣。咁然之後我第二次嘅時候，我就專注就去柏林。我上次去柏林嘅時候，我仲只不過係去幾日時間，一日時間啫。咁然之後假如你話俾我再去多次嘅時候，我就會去柏林嘅 Museum， 咁樣啦。咁但係你問我第三次啦，第三次我咪好似上次咯，我有一集嘅 ITA 遊記咁樣就係講去 Christmas Market 啦。咁同樣我就每一次去咧都有一個 theme 㗎。但係我一直都係未能夠將呢個 Black Forest 呢一笪地方擺落我個 wish list 裏邊，係因為究竟我去呢一笪地方做啲乜嘢？咁而今集啦，Holly 咧就好似能夠解決到我呢個問題咁樣啦，就係食黑森林蛋糕啦。係啊，好多地方你有得食㗎。你唔係啊，你好中意食呢個咁，同埋我覺得你喺黑森林食更加有意義啦。係啊，其實個感覺唔同。係啊，真係嘅，係咪啊？不過我就想話，我其實唔去過頭先阿 KC 講嘅好多主要嘅景點先嘅。咁因為我05年嗰陣就好似之前我錄節目咁講，其實去咗個半月嘅啦已經。咁個半月去嘅地方都好多。咁只不過係黑森林一笪地方就經常喺度環繞喺我個腦海裏邊，好似即係我去到德國，好似去爭咗啲咯，未去過黑森林。一個拼圖裏面差咗嗰一塊，係啦，因為由細到大，黑森林一個既神秘又美麗嘅地方。咁去到我就其實今次我都去咗5日，5、6日到啦，我都
驚會悶嘅，但係 come out 原來佢可能即係佢都了解得到外國嘅遊客都對佢哋有啲誤解啦，所以佢哋先至出咗呢一張嘅黑森林嘅 guest card。咁佢個目的咧就係令到我哋去認識多啲佢裏邊嘅小鎮嘅風情啊嘛。我突然間想講咧，我對黑森林咧，因為其實雖然未去過，我德國都係其實叫去咗2次。第2次因為我係搭飛機要喺 Frankfurt 走，咁我停咗一日喺 Frankfurt， 其他就冇去到啦。咁其實唔當去咗。咁我第一次都叫做去咗幾個城市，啱第一次歐遊咧，知嘅啦，德國啊嘛，梗係歐遊8國啊嘛，最興啊嘛，去個零月啊乜嘢咁樣嗰啲。咁去幾個城市，咁我嗰時我都係未曾有 LP Lonely Planet 一樣嘢嘅，睇一本黃色嗰本書啊，我唔記得睇咩中文書，唔記得咗啦，唔知係咪台灣出定，我真係唔記得咗。咁我就記得佢有幅相，咁仲要係黑白啦。唔係彩色嘅編印啊，黑白嘅。咁啊，零零四四幅相睇住黑森林。咁嗰時對我嚟講，黑森林唔知係乜啦。跟住我睇完張相，佢真係，所以我就記得個幅相到而家都係一個參樹，即係黑白啦，仲黑色嘅參樹，即係嗰幅森林。跟住我仲心諗，哇，乜鬼地方嚟㗎？喺邊個省我都未知。哇，我淨係識Munich帕伯林啊嗰幾個啫嘛，乜鬼嚟黑森林喺邊區咧？嗰本書又寫得唔係咁好啦，又冇寫埋喺邊度，又冇地圖，又唔識抄，又冇嗰時即係咁早期都唔會有互聯網，又冇互聯網，即係好多10年前。咁嗰時我覺得黑森林，咩嗰地方係有鬼整幅相，整係我話真係黑色㗎。咁我仲有自己自言自語，我好記得話。哇！森林黑色，佢揾鬼去咩？即係嗰啲突然間跳隻鬼出嚟。係啊，咁但係我就冇 include 落去，因為真係唔夠時間，同埋真係嗰時係唔識啊，即係識幾個大地方，咁啊去完就算啦，咁啊叫去完德國㗎啦。而今次咧，阿 Holly 好似話都即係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呢幾日時間留咗喺黑森林，好似話唔夠，都仍然唔夠時間。去咗好少咋，因為我真係有80個小鎮啦，佢去咗好少咋。係啊，因為我起初喺 Freiburg 就留咗2日嘅。Freiburg 又係一個幾 laid back 嘅城市啊。KC 有去過？冇去咗 Freiburg。但係但我有去佢嘅postcard，但係嗰度係咪都係其實俾你行山啊？唔係，嗰度係大城市嚟嘅，即係俾你 relax 食下嘢啊 cafe 啊。係啦，我中意啊 cafe。係啦，咁我哋係啊，我哋喺嗰度坐個 cafe 都可以坐咗成3個鐘咁，係咯，即係好輕鬆咁樣就過咗2日。咁之後就其他嘅時間就係喺我哋住嗰度附近行咗少少，即係周遊下啦。咁同埋就用住呢張卡嚟去咗其他地方咯，同埋喺度嘗試尋找我想買嘅咕咕鐘咯。咦，佢喺咕咕鐘。咕咕鐘其實咕咕鐘喺德國周圍都有賣啦。嗰個區域會係瑞士都有得賣喎。有，好地方都有其實。係啊。其實係咪德國平過瑞士咧？佢因為你要睇下佢嗰啲功能上邊有啲有嘢唔同㗎。好都幾多學問下嘅，即係譬如你係手動啊，定係要自動啊？你係要佢一日幾多日先至上鏈一次啦？即係譬如你1個禮拜先上鏈一次嘅，又會貴過每一日都要上鏈一次嘅。每日上鏈都死嘅真係。係啦，咁同埋咧，佢而家咧已經有晒一個好完整嘅網頁，譬如一個叫做Cuckoo Palace。係啦，成個網頁你可以喺網上面訂，咁然之後咧安坐家中，你就可以接收到佢嗰個鐘噶啦。我可以即係上網買嘅。係啊，因為而家多咗好多遊客去，我都見到有幾國文字，包括中文。但係因為有時候我想知咧，其實我嗰時都好想買嘅，但係買咗之後，其實嗰個咕咕鐘咧係咪咕咕咕咕？係咪每個鐘都咕咕咕咕聲啊？好餓添啫，講到。咁係咪好嘈啊？係啊，隻雀仔係都幾每個鐘頭，即係譬如每個鐘都突然間你譬如好專心咁做咗一啲嘢啦，譬如佢到3點鐘佢就會即刻咕咕咕咕咁，你成個經係嚇一跳㗎。即係每一個鐘都會唔會其實而家有啲新嗰啲咧？譬如咧，你等佢可能一日就顧一次，定係可能可以刪咗佢。可以嘅，即係你可以叫佢唔響嘅。係啦，好驚啊大佬，真係突然間3點鐘咁樣。係，其實係嘅，所以可以刪嘅。即係呢啲 function 裏邊，咁你越多呢啲 function，你咪越貴咯。咁如果係一啲比較你當係送禮用嘅嗰啲，好平即係可能係100-200蚊仔個好細嘅，係咯。咁啊，不如講講呢個咕咕鐘嘅歷險記啊，好唔好啊？係啦，嗱，你聽我哋正話咧，就係去由 Hinterstadt 係啦，即係出發啦，咁就行遠足啦，行下細山嘅做。係啦，細山嚟嘅。係啦，咁不如講一講點樣遇到呢一個嘅咕咕鐘啊？去另一個大廣場嘅咕咕鐘嘛。係咪啊？係啊，我哋嗰日就
係喺我哋離開 Hintertupton 翻去 Frankfurt 之前就行嘅，咁就預計其實都係行3個鐘到嘅啫。咁我呢啲啱我呢啲輕騎啲嘅嘢係輕騎啱我都，係咯但係難行好辛苦而家。同埋你唔使點樣揾路㗎，係啊，中間區因為佢大部分一條路，而亦都不缺乏嗰啲可能係側根好似大陸嗰啲咧，側根係有一條小橋流水嗰啲係啦。你知唔知我有一次咧試過喺法國嘅阿爾薩斯省咧，咁我嘗試諗住呢啲2-3個鐘嘅小型 hiking 咁樣啦。係啊。然之後上咗之後咧，又冇乜一條完整嘅路喎。我上咗之後咧，岔路之後我唔敢再上，因為我驚蕩失路。係啦，然之後咧就算咯，折返咯，咁就即係跟住去呢條路其實係咪一條明顯嘅路嚟嘅？係明顯嘅路嚟㗎。我哋我問咗個點解我會知道呢條路就係，只不過係因為我問個民宿主人，咁然之後佢俾一個地圖仔啦，仲要係唔係成條路線都 cover 到嘅。只不過我同佢問會沿途會見到啲乜啊？咁佢到最後會提到你見到個好大個廣場，有個好大個咕咕鐘。我唔信佢嘅起初，我諗咩大個咕咕鐘，咩大個廣場咁樣。但係收尾行下咧，咁又咁啱去到嗰個即係又問下路啦，因為爭啲都有少少枝節路咧，就爭啲都迷失咗嘅。咁到最後行到去咧，就其實係一個餐廳，即係喺嗰度嘅地方係一個停車位嚟嘅。即係譬如嗰啲團咧嚟到呢個小鎮，咁就可以停車喺嗰度，然之後有一個大嘅餐廳，即係食嘢。咁然之後樓上有好多咕咕鐘啦，咁佢外圍就係一個大嘅咕咕鐘，咁就用嚟做招來啦，又或者吸引啲影相係啦嗰啲人。但我想問下，你話最好大啦，咁有幾大啊？你諗下，想像一下先啦。幾多層樓高咧？有5層樓高。哇！咁真係大喎，好似雀仔彈出嚟好細，好因為佢要彈出嚟，佢有個位置。我講緊係個餐廳，大概佢個高度就五層。我為嗰個鐘嚇，咁唔係，嚇死佢個然之後佢個另一個特色就係你有啲跳舞嗰啲一對男仔女仔啊咁樣。我即係旅遊書所講嘅巡遊。係啦，即係兜住個圈咧，咁然之後一路轉圈自轉咁，然之後鐘一路出嚟咁樣。好白痴啊！覺得巡遊呢個字，我覺得我之前即係通常第一二次去歐洲旅遊嘅時候就係攞一本黃色嘅歐陸旅運嘅旅遊書㗎啦嘛。然之後打開本旅遊書裏邊就話啲咩廣場啊，然之後就有啲咩鐘啊，鐘裏邊就有啲咩巡遊，然之後心諗巡遊喎，因為有花車啊、馬車啊咁走出嚟行啊嘛。原來佢就話喺個鐘嘅附近咧就有啲嘢咁轉出嚟嗰啲啊，自轉係啊，轉下又彈翻。係啦，我真係我成日覺得仲要係咧，你過幾秒鐘之後又會見到佢出翻嚟㗎。轉下咁樣，好興㗎嘛！你歐洲嗰啲廣場係啊，但我哋嗰時好興奮喎，因為我哋真係純粹係冇預計過我哋會撞到㗎。OK，係啊，真係個 ending 咧就突然間，原來1點鐘啱啱行完到去嗰度咧，即刻就睇到啦。OK，即係假如你唔係咁啱得咁巧，1點鐘咧就見唔到㗎啦。冇 planning 㗎。哇！咁啊真係整定啦。即係咕咕鐘歷險記就係。唔係，咁你跟住你真係見到一個比較大嘅咕咕鐘啦。咁但係跟其實你同我講咧話，真係有個咕咕鐘鎮嘅喎。係啊。嗰個點串嗰個叫做 TRIBERG。由你嗰地方去搭慢車係幾耐到咧？我嗰日咧就係搭嗰個觀光巴士去我諗2-3個鐘度咯。去到咁睇就睇佢係啊，咁咪遠喎咁樣嘅喎。遠㗎，因為差唔多係北到幾北。會有妙思又唔係專係即係話俾你聽個鐘係點做啊？定點樣㗎？喺嗰邊我就喺嗰度我就唔覺有，因為嗰度係主要又係有一啲商店咧賣鐘，係都好多賣鐘嘅咯。然之後有一個比較出名嘅就係又係佢個個屋頂嗰度有一個比較大嘅鐘咁樣嚟吸引啲遊客咯。咁但係嗰個鎮就主要就係喺度買鐘嘅啫。係啦。但係唔係真係有賣鐘即係有因為我記得有個叫做Clock Museum 嘅，但我好似印象中唔係喺嗰個城鎮，係喺另一個我搭巴士沿途經過嗰個。但係會唔會係嗰個咕咕鐘係嗰度個發源地咧？應該就係我都冇考究得過咁大，因為我以前就係覺得呢度係
佢最 hit 嘅又最多選擇嘅一個賣鐘嘅地方咯。咁可能陣間可能 Google 翻補充翻啲資料。係咯，我啱又係咧上網睇下，即係呢一笪地方啦。我發覺係一個好幾 typical 一個德國城市，鄉鎮。即係點樣咧？係點？一條大街咁樣啦，然之後兩旁就係一啲嘅半木式嘅木屋啊咁樣咯。然之後除咗見到呢啲之外，亦都見到瀑布嘅喎。有啊，我有其實有去嗰度景點嚟㗎，係咪？係啊，嗰瀑布大唔大型先？其實唔係好大型㗎咋。但我見到都知唔知瀑布灣公園有啲大？其實係呢一度係啦，佢落差都係咪有幾層樓高啊？算係咁噶啦，算係咁啊啦，係咯，都有7-8層樓高嘅，係咯，都唔太差啦。佢唔係太差嘅，咁我哋嗰時都要入場費喎，但係即係嗰個區域係一個公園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喺裏邊又係有少少。喺公園裏面行咯，又唔係一個山嘅，因為佢本身喺嗰度啲平原，我哋唔係喺好高嘅地方咧。咁我哋當係一個觀光嘅點咯，然之後睇下個瀑布咁樣咯。咁其實嗱，以一個小鎮嚟講，當係 day trip 咯。咁可以啊。係啦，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唔錯一個選擇嚟啊！嗱，又有少景點睇下啦，又有一個特色嘅，有嘢買啦，有嘢買咯。所以睇下大家，如果你哋去到黑森林，你係想住一啲即係譬如呢一度比較係多旅客去嘅地方，咁你咪覺得方便啲咯。但係你相對嚟講就冇乜特別嘅可以親近大自然嘅機會咯，因為你一出到去都都幾多遊客啦而家。咁譬如好似我咁，我就選擇咗喺啲比較偏離咗個主軌道嘅小鎮去住，然之後用呢一張黑森林卡，咁就周圍去翻啲大路啲嘅地方。係啦，除咗去咗呢個地方之外咧，咁你亦都去咗個係咪 TTC 嘅地方？係啊 ，TTC 弟弟湖。弟弟湖湖嚟嘅呢個係湖嚟嘅，係湖區咯。係咪又係由你住嗰度係搭車出去啊？搭火車5分鐘。哇，抵啦，係啊，好抵，好快嘅。真係嗰湖你係咪環湖定係點樣咧？環到湖好大啊！嗰個係啊，一路環湖。其實沿途我哋環湖嗰陣見到人騎馬咯。哦，但係而家其實我想問下你嗰個除咗睇個湖之外咧，仲有咩睇呢？嗰度又係俾遊客區嚟㗎，其實係啊，即係嗰啲比較多嘅酒店啊，喺湖邊係啦，飲下嘢啊，食下嘢啊，係啦。哦，即係其實喺度假區咁樣。度假區係啊，都幾著名嘅度假區喺黑森林區裏邊。做節目嘅時候咧，我又最中意係聽個嘉賓一路講嘅地方，就上網去揾啲相嘅，跟住睇下點樣啦。係啦，咁我想問 TTC 湖靚唔靚咧？想問 TTC 嗰個係點串啊？我就係 TTC 咁樣，唔係呵 TITI 係 SEE 嗱，大家聽眾聽到啦，咁啊，大家一齊上網睇下啦。咦，冇錯，係一個湖嚟嘅。咁靚唔靚啊？其實我覺得湖咧最靚係咩？就係湖同埋側邊嘅建築物啊，同埋一植物啊，一個嘅好似成幅畫咁構成咗。咁我覺得呢個地方係一個唔錯喎，係唔錯㗎。都又係一個俾你感受下大自然啦。係啊，又好舒服啊！咁坐喺側邊咁樣飲下咖啡啊。咁你用咗幾耐時間去玩呢地方？即係都係 day trip 咁樣嘅。我全部都係 day trip，因為我全部我喺 Hindestan 嗰邊係住咗3晚，係啦，咁就以佢為中心咁啊周圍去。不如講下你今次呢個旅程咧，最先其實想點咧？其實想去讀德文嘅喎。係啊，係啦。咁我唔知道喺呢個電腦啊、電話啊旁邊嘅聽眾啦，咁究竟有幾多人中意或者有興趣讀德文？咁假如咧你想讀德文嘅時候咧，咁呢就問下阿 Holly 啦，我哋今日嘅嘉賓係啦。咁其實你本身咧，我知道你其實都，我覺得你德文都係都識噶嘛，係咪啊？係啊，咁今次再去讀嘅時候，咁其實你係點樣去選擇你嘅課程咁樣嘅咧？我今次就比較特別啲嘅，因為我讀書嗰度，即係我喺香港係喺歌德學院讀，咁我今次就因為參加咗佢嘅一個寫作嘅活動啦，咁就贏咗一個免費嘅 course 加埋住宿。係啦，咁就所以去咗法蘭克福嗰度讀2個禮拜，免費嘅，正啦。係啦，所以覺得哇咁寶貴嘅機會，咁梗係唔可以錯過啦。係啦，咁如果揀課程，因為你歌德學院始終佢都係比較嘅權威性啦，即係喺德國。咁喺嗰邊，譬如一個我而家揀嘅一個2個禮拜，喺法蘭克福一個2個禮拜嘅 course 就係799
幾歐啊，預佢800歐到啦，咁就會包2個禮拜嘅課程，同埋裏邊有書本，咁然之後再有一個單人房咯。哦，係啦，你視乎你如果你唔揀住宿嘅，你咪淨係上佢個 course 俾嗰個 course 嘅錢咯。咁你就自己去揾地方咯。我想問咧，你讀嗰個 course，你喺香港係咪有個歌德學院讀噶嘛？係啊，跟住你就比賽贏咗，哈哈哈。所以跟住就可以喺嗰邊讀咁樣啦。係啦，咁我另外都試過咧，就喺大學讀。係啦，因為佢除咗歌德學院之外，有大學啦，同埋啲社區嘅學院、社區嘅 institute 咁樣可以去讀。咁嗰啲就相對地嚟講就平啲嘅。其實咧時間差唔多啦，仲有5分鐘時間，我想講下究竟我哋喺上半集嘅時候賣一個關子，究竟係點樣去 plan 德國嘅行程？係啦，我之前其實你都有唔少經驗喎，應該。只不過係上次發覺。原來而家有啲咁新嘅啲嘅可能火車證或者一啲嘅交通嘅一啲嘅方式啦咁樣，我覺得幾可以能夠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啦，例如係其實正話阿 Holly 就講啦，其實黑森林就係喺德國西南邊嘅一個州份嚟嘅，係啊，巴登係啦。咁其實原來每一個州咧，自己都會出一啲嘅可能類似火車證啊，一啲嘅火車通票啊咁樣嘅。係啊。咁而嗰啲嘅通票咧，其實可以好能夠為到我哋啲旅客咧慳到錢嘅。係啊。咁例如咧最主要嘅就係每一個州份其實都有自己嘅一個通票。咁呢個通票咧，其實就可以貨你1個至到5個人去使用嘅。冇錯。都係一個價錢嘅啫，同埋你去到嗰邊先至買都絕對係可以嘅。係啊，咁點買咧？其實以我哋推介咧，就唔好上網去做任何呢啲事，亦都唔好去到當地嘅火車站去 counter 去做呢一件事。點解咧？因為會收多少少呢啲 service charge 嘅服務費嘅。咁最好咧就係去到火車站裏邊一啲嘅自動售票機嗰度去買呢啲通票，咁咪最好。點解？因為其實你只不過其實好簡單，就上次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咧，我都係去到嗰啲賣飛機度啦，然之後就揀去邊度啦，然之後就揀幾多個人啦，然之後都英文嘅，其實好簡單，就咁買咗張飛㗎啦。而張飛上面都係寫到明，你係會係選擇啲乜嘢嘅途徑，例如係快車啊、慢車啊咁樣咯，係啦。咁其實喺你個行程方面，其實都真係可以慳到唔少嘅錢咯。咁但係我自己咧，其實喺 planning 嘅時候，其實你可以上去 DB 嘅網，咁即係德國火車個網上面就做一個計劃嘅時候咧，就你試下可以係可能由 A 揀去 B 咁樣，然之後中間再 click 多一個 box，即係話揀local transport，係啦，呢個咧就可以show 到。究竟，假如你唔搭快車嘅話，搭慢車嘅選擇係可以經啲乜嘢途徑咁樣去咯？係花多少少時間去好似頭先阿 Kiss 講咧，花多少少時間喺 DB 嗰個網站去，因為佢嗰個資料係好詳細嘅，就寫住話佢 offer 有一啲咩嘢州嘅票啊、區嘅票啊、weekend 嗰啲好簡單嗰啲5個人一齊去搭個地鐵咁就 OK 嗰啲都有寫埋嘅。咁同埋其他嗰啲網上面都有啲攻略嘅，就話你點樣可以用一個最簡單，即係可能你本來由 A 去到 B 就係最直接噶啦，但係咧如果你由 A 中間咧就攝咗個 C 落去，由嗰度轉咧就可能平好多嘅喎。係啊，嗱，咁我講一少少關於價錢方面嘅資料俾大家。呢種叫做一個州份，即係喺德國叫邦啊嘛，係咪啊？即係邦票啦嚇，叫做係啊，邦票係邦票啦。咁其實票價就係2人至到5人咧就係28蚊歐羅，一個人咧就20蚊歐羅，咁就日日都可以用嘅。咁五個人嘅票咧，除咗可以成人5個使用之外咧，亦都可以適用喺2個大人一齊用，同埋自己嘅小朋友啊、親戚朋友啊咁樣嘅。係咁只可以適合一啲慢車，即係講好幾次啦，一定只可以使用慢車嘅啫。咁個範圍其實基本上嚟講咧，係所有一個邦即係一個州裏邊去用咯。除咗呢個之外咧，亦都有一種係屬於叫做週末嘅火車票嘅，就係票價就係37歐元。咁適用嘅時間咧就係星期六同埋星期日去用嘅。係啦。咁其實好多呢啲資料咧都可以上網佢哋 DB 嗰個網度揾得到嘅。咁我而家呢度就唔再長談啦。因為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係啦，咁我都唔使搭嘴，好開心咯。因為德國真係唔熟咯，揾我咯。係啊，好多謝阿 Holly 咧，佢講咗咁多黑森林嘅資料啦。咁啊知道啊，K 小姐中意食黑森林
蛋糕啦。你一個節目裏面究竟提咗幾多次黑森林蛋糕？我就記得黑森林蛋糕咋。咁好多謝阿 Holly 啦，咁遲啲就再邀請你上嚟做我哋嘅嘉賓，再可以講下其他嘅趣聞啊，或者係經驗咁樣咯。好，唔該晒大家，多謝拜拜晒拜拜拜。本節目係喺 On Air Power 製作中心錄製嘅，打攪晒啦。